係 game 使命啦。咁咧今日咧又係拍翻級。咁呢條咧係我嘅第一條嘅 game 使命嗰度拍嘅。咁我而家就即刻開始 go go go。咁啊就再翻到嚟啦。好啦，咁咧又翻到嚟啦。咁係啦，冇變過嘅。咁我哋睇下出面而家點先。而家暫時仲係夜晚啊。好正常㗎嘛。仲係夜晚。咁我哋咧呢個係 EP 幾啊？呢個係唔記得咗。不過 EP6啊，好似係咪？EP6啊，差唔多應該係。咁咁我哋而家可以做啲咩咧？掘礦啦！但係咪燒啲鐵咧？係啊，咁我哋燒完啲鐵先再翻到嚟啦。我冇煤喎，大佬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落去打住先嘅。咁啊，大家咁我哋落去掘住先啦。但係整個唔係，整我自己。咁我哋要整啲木條先。好，整兩個。咁我擺低翻啲嘢先。我諗拿4支火把應該都夠用嘅。我哋就落去啦。附近個礦洞見唔到嗰啲叫咩聲啊？蝙蝠嘅聲聽到。Oh my！ 我得兩個煤啊，大佬明嘛？其實咧，我咧拍咗咁耐 Minecraft 咧，大家你哋咧，其實你哋係想我點樣玩法咧？因為咧，我係唔識點樣快片嘅，其實。咁啊，你哋就睇下咩啦咁。仲有。哇！我覺得咁快咧，就已經有1 set 嘅石啦。鵝卵石。
咁都係咁啦。好啦，就掘完啦，呢度就。咁我哋今日我哋今日咧係冇乜成果嘅，我哋嚟到呢度都。但係咁我哋咧就掘到一個礦洞，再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咁到咗咯喎，其實到一個礦洞，嗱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下集就會嚟探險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你會訂閱啊，使命哥同埋即係我嚟嘅，兩個都係。咁就係使命 game 使命再加呢個使命哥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上到去就同大家聲拜拜啦。咁我哋啱啱都掘到幾多成果嘅，56粒煤啦，嗰啲嘢啦，都係幾好嘅。啱啱上到嚟整完啦。哇，咁勁嘅！哇，5粒煤可以掘整晒呢度全部嘢。咁我哋首先擺低啲嘢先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咧就嗰陣時都掘咗成20幾分鐘嘅，都有嗰幾分鐘嘅時候咧就都掘咗好耐啦。咁
咁我就曾經有上過嚟咧，拎嗰個斧頭嗰個石稿嘅，因為咧我哋係唔夠嘅。嗱，大家都見到有幾個嘢啦。仲有幾個嘢啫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好啦。咁咁我哋 show 個第二個人嘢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好啦，拜拜。